死亡男童就读沙田月明村旧世军田家炳幼稚园，学校需要停课一个星期，有工作人员就在校内加强清洁，有家长亦都回到去学校了解情况。下了解下，唔知上咗班，因为我孙系读上咗班。校方发言人话：，嗰名男童读高班，上星期三开始已经冇翻学，学校会加强清洁同开家长会，通知家长各项应变措施。即係加強個清潔嘅工作啦，咁樣咁小朋友佢都需要即係有嗰、那個即係探熱先至可以翻得學啦，咁樣咁同埋我哋都每一個家長咧都派咗啲指引俾佢哋嘅，即係話俾佢哋應該點樣樣去加強小朋友嗰個個人衞生啊，或者屋企嘅個人衞生啊，咁同埋咧就係話留意小朋友嗰個身體嘅狀況啊，有冇猩紅熱嘅病徵啊，或者有冇其他嘅病徵啊，咁樣。今次是本港今年第二宗有小朋友感染猩红热死亡的个案。卫生防护中心表示，今年猩红热感染个案出现不寻常的高发期，预料会持续多几个月，呼吁家长发现小朋友有出疹发烧的病征，就应该带他去看医生，同埋不要翻学住。香港宽频电视记者陈雅欣报道。